佢有排㗎呢個位，因為你打身咧，佢4、5米左右咧，佢對唔上嚟咁㗎。有排玩啊呢個位。佢走下邊，你就要插晒支杆入去。哇！爽緊都爆喎！隻手斷咯就嚟，斷咗底啦！哇！堅持就是勝利啊 ，Kenny！ 好，繼續。仲未見到魚咩？見到啦，走翻去啊！即係佢因為佢唔係打正啊，打身嘅話，你到3、4米左右咧，佢又唔係好肯上。我又要打身。我覺得我係自己打嘅好啲。哇！你哋呢個冚翻住係啊冚。啲嘢啊，拎走啊，拎走！唔得，打8字。唔得，放翻落去。睇到。打8字。嚟，機會嚟。未。翻嚟。好你啲。收，我收。點解？哇！屌你老母！大條唔係大條，但係打身，做先啦。打身做。屌你老母！我唔使用塔都得啦，攞手都得啦嚇。你而家先講，頭先唔沉隻手落去。哇！好撚攰啊！屌你老母！屌啊！仆街！我手就係咪咯？嗰水仔追上嚟嘅。阿財又嘆魚啦，財。佢皺撚晒眉頭啊！佢呢個又係。唔好頂得太高。屌閪都冇咁撚攰啊！屌你老！阿財唔准講粗口㗎，阿財。要俾仔女睇，要俾小朋友睇㗎。我要嘟咗你㗎啦。媽咪，你嘟係咁，你嘟嘅。你留翻啖氣釣魚啦！條魚嘟。食口煙先啦。嚟，好攰嚟啊！誒呢個左手，呢個右手啊，啱啱好啊，第二個就得㗎啦。你知我頭先點解停咧？唔係真係停啊！頂撚！啊！屌，笑鳩我。翻去，交換。加把爹，加把爹。升晒，撳晒。交換，落翻佢。頂住啊！頂住啊！唔好舉個頭，唔好舉到咁高，係啊。舉得去好冇啊？好。你班人渣冇人頂啊！佢叫我塔你條絲喎，唔好塔條魚喎。6條啦，有人頭一啊，但係講咩 action 嚟而家？喂，仲有1個鐘，咪咯，湊佢10條。咪咯。希望啊，睇下如何我哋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都想玩耐啲啊，其實。唔使，咁又唔得玩耐啲。唔係啊，我想做多啲成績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啲相又開心，啲相又多啲人睇係嘛？你停咗幾日？我廣告啊，而家。真係好撚賤啊！呢條友真係好賤啊！我喺痛苦緊嘅時候喺度嘲笑我，雖然我係好興奮而家，但係真係好興奮。我睇下啲腳先，睇下啲腳啊，有冇震啊 ？V 啊，佢對腳。
呢條都唔細啊，佢咁樣。唔係啊，打橫咗啊，應該都係。老細。哇！有招呼喎，有招呼喎。嗱，又影佢跟住千條啦，屌你老味！打身啊，應該輕輕叫一叫上，睇下叫唔叫？我唔得，叫唔到，佢插晒落去啊，過晒船底啊！過晒船底呢邊冇啊？嗰邊啊？咩啊？向到嗰邊啊佢。冇啊！呢邊有啲唔見影喎。屌你老味，呢啲唔見影。你3、4米咪見到影咯，係咪先？冇理由㗎，冇啊，唔見啦。繼續努力啊你！我幫你睇下船底有冇啊？係咯，我哋幫你嚇翻佢出嚟啊！船底嚟講咧，好似冇。得嘅，幫我撩一撩條線，撩翻鬆佢。外邊嗰度係啊呢條，唔係你嗰度撩支竿，唔係支竿嗰邊嗰條，係啦，鬆唔鬆到啊？鬆唔到啊！鬆唔到啊？落少少啊！鬆到啦！過翻下邊嗰部機啫，係啊，撩翻出嚟，係啦 ，OK。喂，錄咗2分幾鐘啦，4分半啦。我笑啊，2分幾鐘啦，繼續啦。喂，快啲啊！成船人等緊你啊！啊，好強啊！睇人幾開心。個頭跌咗落海，唔知點算咧？又係幫手谷啊！而家喺邊啊？而家船底定喺出邊啊？你知我頭先點解要停咧？喺出邊啊！而佢家又唔點，但係我又快撚啲啦，彈魚！唔係啊，梗係近。唔係啊，條魚冇力點啊！唔係根本冇力點添，唔係冇力點，佢有力點啊！真係開心啊，可以啊！睇翻人哋。唔好再嘈啊！屌你老母！佢話釣完一條之後咧，話唔上我唔再出嚟釣膠啦。依家第2條我今日以後唔撚使上我船。你交撚定下一條嘅錢先啦。咩都唔冇太快，咩都唔掉，咩都唔掉。開始冇力，嚟到啊！見嗰個影啊！你交定下一團嘅錢先，唔該，唔係你今日唔好落船。魚橋啊！喂，呢條大喎，呢條大過我哋嗰啲喎。係咪？係啊，呢條過10啊，15啊可能。正口啊！好似係。仲救得你啊！舒服。佢喺我哋度，喺我哋度。喺船底，啱啱走咗，喺入咗船底，過船底，頭先喺呢度嘅。佢會高翻嚟㗎，見到啦，嗱，見到啦。係。哇！呢條好撚大啊！呢條好撚大啊！好舒服啊！我哋喺船底見到佢啦，頭先。飆晒海啦佢。哇！呢條好撚大，呢條好撚大。唉，到我分翻佢條魚先。有得分。誒，又翻返落去船底啦，又得打1字嘅。係，我等聽，睇魚。見到啊！哇，好撚大條啊！係而家喺度打8字啊！喺我哋船底。過咗船底啊！呢個海浪嚟嘅。哇！呢條20啊，20啊。邊度海浪啊？銀色背身嘅喎，唔好玩咯喎。豆高，插落去，再豆高，再插落去。佢冇過嚟啦，好啦，應該佢哋差唔多上水㗎啦。佢最尾一打身兩。啊又係，插落去。打身啦都係。唔見。係咪有啲石斑中斑嘅感覺啊？係咪上唔到啊？係咪上唔撚到咧？個杯又唔鬆，又唔出隻嘅。出啊，係咁樣出啫。佢嗰個反而出隻喎。係啊，呢條最撚大呢條，呢條堅持啊！呢個係唔係嘅話，佢咩啊？要打8字啊！條絲唔好過去口啊！豆高少少我先插到，插落去。喂，屌你爽手啊！你要豆高，嗱又插落去啦要。鬆開隻腳，鬆開隻腳，鬆杯。鬆開隻腳。佢擺地下，鬆杯。
佢擺地下。哇！呢條真係最大呢條。波波仔你真係去搞咩嚟㗎？好，繼續。條腰冇喎。條腰要問到閪啊！屌你老母！咁咪留翻啲閪俾我屌咯。你睇下個閪長個樣。頂唔嚟，好啦。